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另一部日本嘅相機啦，叫 Game Gear Micro 嘅。呢部就係復刻 Game Gear 嘅遊戲機嘅。講下呢部 Game Gear Micro 啦，俾大家睇下個盒啦。佢就有4隻 game 嘅，一隻就係索尼克啦，另外一隻呢就係魔法氣泡啦，第3隻呢就係歐溫啦，第4嗰隻呢叫 RPG 咩皇家之石開啟時之門嘅。呢4隻遊戲呢都係完整版嘅。講下 Game Gear Micro 嘅歷史啦，佢就起源於90年代嘅相機啦，係有彩色嘅背光啦。1989年呢，世嘉就見到任天堂嘅 Game Boy 呢大賣呢，所以就開發彩色嘅相機嚟對抗嘅，係基於 Master System 嚟改造嘅，由黑白轉為彩色。但係呢，呢部機呢，因為佢係彩色背光，所以呢就比較耗電啦，而且呢，佢個體積大呢，好似磚頭咁，價格又貴1倍，所以呢令到呢個比較唔好賣，最後就輸咗啦。因為啲電池呢喺嗰個年代呢就係太耗電啦，仲有遊戲支援呢弱呢，好多遊戲呢通常都係出喺 Game Boy，唔係出喺呢部，所以輸咗嘅呢部遊戲機。講完咁多，而家試下部機啦。好啦，開上嚟你哋睇下先。有部遊戲機啦，有個說明書啦。咦，佢係日文嘅說明書嚟嘅，因為見到啲漢字以為係中文先。睇下先，都係講下嗰啲警告咯，要休息下咯，玩夠某個時候。注意唔好撞跌佢咯，嗰啲咁嘅之類啦。好啦，睇下部機啦。好啦，部機就係咁細部啦。就係咁嘅款咯。好啦，入粒電池落去睇下先。好啦，入咗電池落去啦。部機就比較細部啦。咁佢就解決咗以前大部嘅問題啦。開機先。呢個係咪 power 呢？就係有依4隻 game 啦，好玩下啲。Start 邊個係 Start 呢？揾到藍色嗰粒掣，考眼力遊戲啊！我睇唔到添，非常之難玩。主要難玩唔係隻遊戲難玩，係隻眼比較難玩。喂，睇唔到添。因為要顧住拍片呢，可能如果唔係掛住拍片，可以行近少少呢，就可能會易少少玩。我而家要拍片，離勁遠呢，所以就比較難睇啲。好啦，而家跑咁佢啦，已經唔理啦，唔理3721向前衝。我睇唔到我自己有幾多血。好，第2關。
彈翻轉頭一定要跳過去先啊！點玩呢個？跳過去。哇頂！又落返去啦。Jump King 嗰啲有玩法啊，有少少似索尼克年代嘅 Jump King 啊。好啦，又落去先。咦，又落去即係頭先個位啦。都有排玩啊！隻遊戲耐玩度就非常之高啦，唔可以落去啦，要跳過啦。係咪應該依度落去呢？即係頭先最尾呢就唔可以落去，第二嗰度就落得去。呢個又唔得啦，係咪依度過去呢？哎呀，輸咗啦！嗰度就係 checkpoint 嚟喎，睇先。應該嗰度再彈上去照計，我估。好啦，過埋依關就轉遊戲先。呢度跳咗落去，會落返去。Mario 咁啦。要跳過去啊！跳唔到過去啫。耐玩度非常之高，好跳。嘟嘟，過橋先，應該過到啦。趴咗。好啦，剔機先，應該係照計剔機轉 game 啊，好似 Game Boy 咁。好，而家第一隻 game 試咗啦，試下第二隻 game 先。唔知玩咩嘅我。好，揀第一個啦，唔知玩咩啊？咦，好似俄羅斯方塊咁啊！佢要幾多個先得咧？我要4個先得嘅。哎呀，藍色、綠色，好。黃色、藍色、綠色、綠色。哎呀，落錯位添，太低。好。係咪鬥快嘅呢？越快越刷得勁就。哎呀，
慢慢慢慢轉打平佢啲咯，咁打平唔到添。哦，原來係嗰啲嘢俾佢，不斷整到佢爆煲。OK， 整到佢爆煲啲，係依支毛，所以對面就整唔到我啦，係得我整到佢啦。好，哎呀，睇唔到啲。好，可以搞掂。開始緊張啦。呢個都搞唔大把嘅。我好似難玩咁多咁。唉，算啦，我輸咗佢啦。Game over， 再繼續啦。好啦，轉 game 先。O1呢，呢隻應該幾出名啦，我見過人哋玩過，都係賽車 game 嚟嘅。舊陣時1990年嘅賽車 game。唉，stop。要撳到 A 先會行啊！我哋撞車添，撳實 A。我一直卡喺呢個邊位呢，咪可以不斷係咁過啲車，又唔會撞到啲車呢。咦，咁耐都仲未有車見到嘅，唔塞車喎。要行中間先有車喎，唔行中間就冇車喎。唉，咁我一直行中間先。唉，炒車。Game over， 轉遊戲先。
好 RPG 遊戲。Royal Stone 新遊戲啦。哇！難睇到你啊！好啦，我行個出去先，應該係監倉嚟嘅。我真係睇緊佢啲日文，不過實在太難睇啦。唉，睇唔到，老花啦我都有。好啦，應該遲啲再慢慢研究啦。真係，到我玩都係逐句逐句，真係 check 下講咩先。因為隔住個相機呢，仲遠啲。好啦，玩俾大家睇，應該係打怪遊戲嚟嘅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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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No bullshit, no bullshit。睇下先。戰棋咁啊！睇下先。我頂！全部人都走晒過嚟，咁點呢？完全都唔知道點玩先，真係要睇下攻略。如果真係玩翻啲1990年嘅 RPG， 我連第一關都唔知佢講咩，又唔知道點玩，又睇唔到啲日文喎。要我睇下點樣諗辦法玩到先。遲啲再慢慢研究諗點樣玩先。係咪要入城呢？有骷髏骨嘅，係咪打佢呢？我睇到啦，佢呢部機呢，其實呢，我發覺呢，我而家拍住片呢，隔咗咁遠呢，就睇得好辛苦。但係其實呢，我一拎埋嚟呢，喺我身邊其實係夠睇嘅，基本上係睇到點樣玩嘅。繼續啦，好啦，而家就過咗版啦，係夠做嘅。我以為睇唔到，但係其實睇到，一拎埋嚟呢，我就睇到嘅啦。佢係嗰啲戰棋嗰啲啊。好啦，我行到咁近，應該會。應該會有嗰啲戰鬥嗰啲模式嘅，睇下先。好，打，應該都係打啦，怪精咧嗰啲咯。打，俾我打死咗啦，咁就嗰隻。就有第二隻啦，我揀逃跑先至啦。哎呀，撳錯掣添。好，走佬。就有第三隻圍毆啦，始終都要將我打死。我應該呢隻遊戲嘅玩法呢，就係我打大啲怪，我就過到下一版。之後呢，我又好似戰棋咁控制另外一個嗰啲 RPG 人物，直接去打啲怪啦。咁就係咁多，咁就遲啲再慢慢研究啦。
好啦，講下呢部機啦。呢部機呢，我 check 過呢係有得自己加遊戲入去嘅，用一個叫漢仔嗰啲破解檔就可以加翻啲遊戲啦，就可以可能有啲遊戲有漢化效果，咁就可以唔使真係睇日文啦，或者睇英文啦。英文應該易啲睇啦，日文就要再更加要理解多啲先睇到啦。本機初期化，跟住再鏟晒啲資料啦。右上角應該呢係電量嚟嘅，咁就有4隻 game 啦。咁就呢度就係咁啦，遲啲再或者改咗嚟睇下，再玩下啦。因為我記得改咗機呢係可以有啲咩 game 玩呢，就係嗰啲咩迪士尼啊、其他超音鼠啊，仲有嗰啲咩惡魔城啊、蠟筆小新嗰啲啊，咁樣，咁就有呢啲 game 啦。係可以有7個 shop 嘅，7個 shop 入面呢，每個 shop 就可以放6隻遊戲 ，total 42隻遊戲可以放到。不過都係 Game Gear 嘅遊戲啦。咁令到呢部機呢可換性更高，加上係黑色啊嘛，亦其實有4隻款嘅，一隻係紅色，一隻係黃色，一隻係藍色。我覺得黑色呢就比較襯翻舊陣時嗰啲機。咁我就買黑色啦，所以我都希望大家入咗一部啦。加上咁細部呢，係非常之易收藏，係值得擁有嘅。今日就係咁多啦，返機。